馬槽咧我就見得多啦，咁但係咧，我覺得上年聖母樓咧約瑟廳嘅嗰個馬槽咧就真係好特別喎。大家有冇印象？嗰個馬槽係點㗎？有啲咩㗎？我記得有啲即氣嘅嘢嘅。係啦，有啲即氣嘅嘢㗎，例如咧有啲膠樽蓋啦，跟住有啲膠飲筒啦，有啲竹嘅筷子咁樣，咁咧就令我都回想起同埋反思起啦。其實耶穌咧佢都係出生喺一個唔係咁好嘅地方啦，即係譬如有啲馬槽可能係富麗堂皇啲嘅，咁但係呢一個馬槽特別嘅地方就係佢係用好多即氣嘅嘢去堆積而成嘅呢個馬槽啦。咁都令我見到呢一啲即氣嘅嘢嘅時候，都反思翻，究竟天主佢創造咗一個咁美好嘅世界俾我哋，仲派咗小耶穌嚟我哋嘅世界啦。咁但係我哋自己喺度做嘅行為，即係可能平時嗌外賣啊，跟住一定會加支膠飲筒啊，跟住又會攞啲竹嘅餐具啊咁樣。咁其實係咪破壞緊天主咁美好嘅創造呢？咁呢個都係我見到呢個馬槽有個好深刻嘅反思嘅地方。